學唱歌咧，絕對唔簡單嘅，即係要有好多條件啦嚇。除咗如果你係有天分嘅話，係着數啲嘅。但係你有天分，你後天你唔繼續努力咧，都係冇用嘅。首先你具備一把靚聲，呢個係天生嘅係咪？咁有一把靚聲，但係你未必唱歌好聽嘅喎。可能你把靚聲，你做 DJ，你講嘢講得好好，就唱歌就唔得㗎。有啲人係咁嘅，係因為係兩回事嚟嘅。有啲人佢擅長譬如呢個做 DJ 啊佢對答如流啊，同埋諗嘢快啊，咁咧就個難度就喺呢度啦。咁咧你平時咧要留意好多嘢，你識好多嘢，即係人哋問到咩，咁你喺講到嗰度嗰陣時候咧，你要有個重點，你講得到人哋好想聽你講嘢，咁你要一樣要有抑揚頓挫有起跌有跌宕咁樣，咁先吸引人㗎，係咪？唱歌咧一樣係有呢幾樣條件喺度，即係你嗰個起跌抑揚頓挫要好，但係同講嘢係兩回事同樣一樣係有節奏，所謂節奏節奏感個節奏咧就係你嗰個抑揚頓挫啦，即係你幾時起幾時跌，幾時大聲幾時細聲，配合翻咧令人覺得你好舒服嘅DJ 咧要令人舒服，咁你講嘅嘢咧有說服力但係唱歌咧就要好聽悅耳，咁咧先至吸引人。兩樣嘢好似差唔多咁都係有把靚聲，但有啲人咧就比較擅長喺做 DJ 講嘢方面，有啲咧係唱歌，因為唱歌又要拉腔拉長啲聲有長短咁個節奏係非常之緊要啦首先咧，你話我唱到，如果你唱到我話你有板有眼咁，即係好啱拍子啦，係咪？又冇乜錯漏啦但係聽嚟唔係好聽咧，點解咧？你就係因為冇嗰種音樂感嗰種感覺咧係令到人哋好舒服嗰種感覺咧，就係裏邊啲 technique 加你嗰個 feeling。有啲人俾啲感情落去，喂！你冇技巧，你俾個感情落去，嗰個感情咧，人哋唔覺得你有啲咩，可能係好核突喎！你呢個感情咁唔係咁嘅，咁又唔對版㗎啦，係嘛？所以係要練好多嘢嘅。仲有譬如而家我咁講咧，好似好理論化咁喎，但係你始終要自己試嘅喎，呢個先唔緊要。譬如一隻歌。你聽完之後，你從來冇試過嘅，突然間有人叫你唱，原來自己唔啱音都唔知喎同埋咧，就算你啱音唱得好好，嗰種好咧一兩次你以為自己唱得好好啦咁但係好多細緻嘅嘢你係做唔到嘅。咁你10次唱10次，唱20次，甚至唱到100次呢個差別差好遠，你唱第一次同唱第100次嘅時候，呢個中間嗰段過程咧，你要揾到你會揾到好多原來咁樣嘅，呢度要咁樣嘅，好多巧妙喺度，咁要努力咯，係咪啊？仲有好多嘢，下次。